我哋真係得4500蚊人工。我知道。仲要兼少少清潔啊，少少維修啊。我知道得我一個人，同埋同時要教3班學生。元朗呢間幼稚園咧得返5個窮學生咋，不如我哋幫下佢哋啊！你支唔支持我啊？我最開心坐保姆車。尋日爸爸買多咗鐵行醫，成日攞馬拉糕俾我食。校長，我冇嘢想講。500人嘅幼稚園，你又咁薄；5個人嘅幼稚園，你仲薄。你知唔知好擔心你嘅身體？我得一個目標，就係將嗰5個學生轉去好啲嘅學校。爸爸，你有咩夢想啊？東東哥哥，你有咩夢想㗎？夢想？校長嘅夢想咧，就係做一位好老師，每一日咧都可以企喺門口度等你哋5個返學。校長，我好掛住你啊！